闆娘，老闆娘，咦，喂，你好啊，好，大中學，係啊，啊，我喺島執條魚，你執條魚嚟澳門㗎，邊度執㗎？喺個島啊，嗰度邊啊？嘿嘿嘿，嗰條咩魚？哦，呢條啊，係啊，呢條魚啊，係啊，呢條魚係死魚嚟㗎，姨。死魚嚟㗎，啊，我唔愛㗎啦，我掉喺嗰度俾你哋執去餵喵餵狗㗎啦。我想執佢啊，你執佢做咩啊？我執佢食啊，咩啊？係啊，呢個魚食唔到啊，姨！呢個魚死咗好耐變細得㗎，你睇肉食唔到㗎啦。我幾廿歲咁揾得到錢嚟，睇佢都唔臭㗎，唔臭變咗真係有味㗎啦！嗱，你睇睇啲魚衰姨白晒啦，食唔到㗎啦，一直照為咗自己身體嗱，我俾你睇睇，冇呃你㗎嗱，你睇到未？白晒啦，冇怕嘅，我得㗎，你聞下有味㗎啦，冇怕嘅，我得你㗎，聞下有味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我今日冇餸食啊。食唔到㗎，姨食唔到㗎，你條魚我攞去垃圾桶掉唔得啦，食唔到啦，俾佢啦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，俾唔到你啊，我掉垃圾桶佢唔俾唔到你。俾翻些少錢你啦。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姨，因為呢條魚死咗好耐㗎啦，你食身體唔好㗎嘛，等陣你食為自己身體點算？等陣你過嚟揾我好冇？啲孫仔咪冇餸㗎，今晚要話啲孫仔食㗎。今晚孫仔食魚啊？係啊，食魚你冇嗌佢你仔女啦，嗌佢買啲食咪得咯。喺出邊打工嗰啲仔女佢冇俾錢翻嚟㗎？冇啊，咁樣點樣生活啊？係我幾廿歲咯，佢做兼唔夠用㗎，夠用啊？都要叫啊啲細路哥啲學費又貴，哎呦，有冇計啊？你睇睇你想食乜嘢，劏條魚俾你啦。我冇咁多錢㗎，哎呀，冇事冇事，你想食咩魚？想點樣食？俾條死魚我得㗎啦，唔該你啊。條魚食唔到啦，姨，等陣我撈你㗎啦，你知嘛？條魚食唔到，呢個劏條俾你，我發咗條翻食。身仲有10蚊就冇咁多錢㗎，靚女。哎呀，冇事姨，冇事，攞翻食得啦。劏條俾你食啦。咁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你啊條魚20蚊㗎噃。哎呀，呢條魚唔值錢啊，姨。我條魚唔值錢，你身體健康最值錢啊，同你講嘛。哎呀，佢真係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真係。冇事啊，姨冇事。你咁好，你咁好人嘅。哎呀，呢個魚誒，有冇值咩錢啊嘛？我仲後生，仲玩得翻嚟嘅。你請佢啦，睇我啲仔翻嚟啊，我再俾錢你啦。係啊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姨。第日你仔翻嚟啊，佢過嚟幫晒生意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事姨。幫我切片啊，煮酸菜魚啊，靚女。嗯，好好好，我幫你切片哦。誒，你話鬼中意食酸菜魚啊？係啊，係啊，酸酸啊，開胃哦。誒，咦，你仲垃圾去執垃圾啊？係啊，嚇？執噶，執啲垃圾補下家用啦，咪點做生活啊？我上次見到你晚黑12點半多，仲喺出面嗰度執垃圾喎。有時我仲問你，你冇睬我，你冇聽到嘛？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冇做咁多啦，姨同你講啊，打仔女去做係啦，一把年紀嘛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噶，同你講啦。錢呢，打得仔女玩啦。哎呀，執咗1蚊1得蚊嘅靚女，真係20歲揾唔到錢係好難嘅吧？大家後生人去玩嘛，咁啊，甩要問啊啲後生攞先人有。你又要切片啊？哦，啊咁犀利嘅仲都，啊湯魚真係好叻啲啊！何湯魚啊？係咯，日日湯啊都慣香啦，有咩叻唔叻姨啊？呢啲係咩節日可以湯啦？唔係啊，你拉收好多個俾你啲人，問題我都做呢行，呢啲有啲嗱手噶啦嘛。唔使力啊，斬菜咁，唔使力啊？係啊，可能呢裝多用得順手嘛，所以生你睇我做嘢就唔使力咯嘛。係啊，咁烈咁利嘅，啊斬骨都可以啊，可以斬骨噶，你唔斬骨都斬到多，你愛佢做乜嘢啊嘛？哦，好似我咪二咁斬牙切啊啲用得最多噶咯。我切啊醬都冇唔切得到噶，好斷噶，好斷啊！係啊，磨嘅唔嚟噶，磨極都唔理啊！係咯。唉，磨唔理啊，左做該換咗佢啦嘛，更簡單嘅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到一切，多鋒利啊嘛，切咗就好啦嘛。我想阿老闆娘，我想買把你啲嘅刀咁利啲刀啊！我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呢度冇喎，姨呢度得一把啫喎。咁利喺邊度買㗎？喺邊度買啊？誒，我呢種都唔喺呢度買㗎，呢種都係玩啲廠家專門定製嘅喎。哦，咁你話喺邊間場買？我叫啊啲仔買把。哦，你想嗌你仔幫你買把啊？
吓？係啊，你上去你咁樣啦，你同你講仔講啦嗬，就點我即平時啊玩手機啊，實到我視頻啊，點頭上日直播間裏邊有得賣噶啦，知未？哦，直播間，係啊。如果你冇識，你翻同你仔講啦，就搜索廣西二妹，知未？哦，知道二妹，係啊係啊，廣西二妹，係廣西二妹。俾翻啲錢你啊，你個少少地咋？做咩俾錢我做咩啊？係少少地俾翻啲你啊！唔使啦，姨唔使噶啦，我話唔要就唔要，你唔使俾錢我，你揾錢又唔容易啊嘛，攞翻去買啲嘢俾孫仔食好唔好啊？咦，真係唔該晒你，老闆。係啊，冇事冇事，你真係好人嘅，冇關事噶，你下次有時約過嚟攞係啦。今晚你要嚟屋企食飯咯？唔使啦，姨你翻嚟啦，唔使啦，我要好耐湯魚啊！唔該晒你。